要祈禱嗰次咧，我就要玩呢個 UFC 試手腕咯。吹死！呢間係我屋企嚟㗎，唔准入嚟。我會有更多嘢嘅原因，因為咧我偷玩咗。我啲裝作好廢啦。而且會有終極惡魔嘅。死啦！百戰百嘅，叫做 UFC 嘅原因就係因為都冇食物，但係有啲腐肉可以食，所以叫做難揾食物。我有啲有啲餓，出去做一做嘢。死啦！死！我流翻兩隻血，唔得出喎。救命！我唔想第一集就死啊！咁你嗰集繼續播咗幾多啦？咁我下集呢就會有人嚟嘅，而且我血會補晒嘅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其實呢，冇人，因為太難揾食物嘅關係，我哋係會有補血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但係參加者唔會有補血，因為佢有新手杖。